Hello，大家好，又嚟到奧馬卡西呢個時間啦。嗱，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做一個好特別用紫色做題材嘅一個作品啦。咁我哋咧就會用上咧紫色嘅葱花啦，咁同埋一啲蒜花咧嚟做主角嘅。嗱，咁首先我哋講咧，葱花咧係一個夏天嘅花啦，咁佢好靚嘅。不過咧，你就要小心呢個腳啦。嗱，咁如果你咁樣揩到白色嘅衫咧，佢就會好容易咧會揩到同埋會 stain 到咧。就會一笪笪橙色㗎啦，而且咧係洗唔甩咁，所以非常之小心。蒜花一樣有咁樣嘅效果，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啦嚇。咁我哋咧打開材料包先，打開材料包咧，我睇見有咁多嘅花喺度啦。我哋咧首先咧就有一條咧 paper wire 嘅，咁條 paper wire 咧就喺呢度啦。咁咧我哋咧今日其實只需要一條 paper wire 嘅啫。咁你咧會有兩種葉，咁其實呢啲咧都泛稱咧叫孔雀葉啦。咁其實咧就係一啲熱帶植物嘅葉嚟嘅。咁咧我哋咧就會愛嚟做我哋嘅配襯嘅。咁我哋首先開始嗰陣時咧，非常之簡單咧，就揸住我哋嘅葱咧喺我哋嘅手裏邊啦。嗱，咁一隻咧就係高嘅，一隻咧就係低嘅。咁跟住咧，我哋咧就係咁意咧，就揾個 paper wire 咧綁住佢先。咁呢個咧綁好咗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咧擺開先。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第一個組件啦。咁我哋咧就係擺咗，睇唔睇到啊？出咗個鏡頭。咁所以咧就第一個組件咧就係咁樣啦，一個高一個矮。咁跟住咧做好咗咧之後咧就擺開佢先。跟住第二樣嘢咧，大家如果有一隻樽咧，我哋咧就可以咧攞我哋其中一塊葉咧。就愛嚟圍一圍呢個樽嘅裏面啦。嗱，咁呢個咧裏面咧，你可以用呢一塊啦，你亦都可以用呢塊啦，或者兩塊擺晒落去，其實都冇問題嘅。咁我咧就決定咧用呢塊啦。咁你咧首先咧就將佢咧剪到去呢度先。嗱，咁呢隻葉咧好得意嘅，佢唔可以咧剪到去上頂喎，剪到上頂咧佢會死得好快，一定要留翻少少框先得嘅。咁咧我哋咧就將佢咧咁樣屈落。嗱，咁你可以咁樣嘅，事先咧屈咗一個圈先。跟住先將佢放落去，跟住咧，因為水咧有折射啊，咁佢咧就好容易咧就幫你咧令到塊葉咧個 pattern 咧就將佢咧放大啦。咁大家咧都會問啦，除咗呢啲葉之外，我仲可以擺咩葉啊？任何有 pattern 嘅葉咧，其實都好適合去做呢樣嘢嘅。咁啊，將佢咧係咁意咧，就將佢咧擺咗落去個水裡面先，咁樣啦，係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唔好理佢折。我哋咧就可以咧進入我哋下一個步驟啦。下一個步驟咧，我哋咧就會處理我哋嘅花啦。咁我哋頭先咧咪整咗一個葱嘅，咁我哋咧攞翻上手先，大概係咁樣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喺呢個位置咧，將佢咧度一度，同個樽咧差唔多，俾個樽咧高翻少少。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剪咗佢。少少就得噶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將佢咧擺喺我哋嘅樽裏面咁樣，咁啊擺咗落去先啊，唔需要理佢字嘅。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擺入我哋呢啲嘅咧叫 desert grass 啦。咁呢 desert grass 咧就係其實咧一陣間咧我嚟支撐住我哋紮花嘅。咁我哋咧就喺呢度成紮咧將。冇顏色嘅地方，嗱咁即係譬如話咧呢度咧綠色噶嘛，跟住下面咧有啲冇顏色嘅地方，將啲冇顏色嘅地方咧剪走咗先，咁我哋一直要 keep 住我哋張台乾淨啦，唔好太污糟啦。跟住咧就喺個腳呢個地方咧，就將佢咧綁一綁住佢先。綁咗佢之後咧，呢個咧就好似咧一個固定嘅一個機制咁樣啦。一陣間咧，你擺咗落個花樽裏面咧，你擺咩花咧都好容易咧，佢會卡住到咧，就啲花咧就唔會啷嚟啷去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咁樣啦，將佢咧擺咗喺我哋嘅葱嘅前面，咁樣睇唔睇到？咁咧，佢哋個葱咧就會因為咁咧就企到啦。唔知你睇唔睇到個葱啊？咁啊啱啱好啦，睇唔睇到？嗱，就係因為呢紮樹枝就令到呢啲葱咧就可以企到喺度啦。咁呢個葉咧亦都咧。係喺個樽邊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就做到呢個地步先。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加入我哋嘅繡球啦。咁呢個繡球咧非常之靚啦，就係藍色、綠色嘅。咁呢個藍色、綠色嘅繡球咧，亦都係屬於夏天嘅繡球。咁我哋咧剪短佢，跟住喺下面呢度咧 cut 一個十字，咁咧就等到佢吸水咧就容易啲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喺正呢個樽嘅
邊呢個位置，就將成個繡球咧卡咗佢落去。嗱，咁你睇見我呢個繡球咧都卡到好低下嘅，差唔多咧係貼住嗰個樽嘅邊緣呢個位置，係啦。咁做好咗咧就係咁嘅樣嘅。嗱，咁你做完之後咧，我哋咧就要將呢啲 desert grass 咧再將佢咧拉開少少先，拉開少少。咁好啦，咁呢個形狀咧大概咧就做咗出嚟咯喎。咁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加入我哋其他嘅嘢啦。嗱，咁我哋有兩支咧蒜花嘅。咁呢個蒜花咧就我哋需要咧喺側根呢度咧走出嚟咧，令到佢咧呢啲咁優美嘅線條咧好容易睇得清楚嘅。咁我哋咧就將佢咧剪一剪，跟住咧就將佢咧擺落去側根呢個位置啦。嗱，咁你小心啲咯喎。嗱，因為咧呢啲蒜咧其實有時咧都會幾大陣味㗎。咁但係咧就即係呢個我都唔知係缺點定優點啦。咁有啲人咧會覺得哎呀好香啊，好似成日煮嘢食咁樣。咁但係咧有啲人咧會覺得佢好似好臭咁樣啦。咁但係我覺得姑勿論你中意佢嘅味，唔中意佢味咧，佢嘅線條咧都係始終係非常之優美嘅。咁所以咧我哋咧有時咧就插花都可以好色香味嘅。咁我哋咧聽唔聽到啊？嗱，呢條蒜咧其實咧你係可以拉長佢啦。咁甚至咧你可以做啲有趣嘅即係將佢互相糾纏啊咁樣。咁其實都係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一個做法嚟嘅。咁你而家咧睇到咧有直線啦，有我哋 focal area 呢個位置咧，我咧會擺啲獎落去啦。咁同埋咧有少少斜線，咁空間咧就已經創造咗出嚟啦。咁跟住咧我就會加入咧我呢個好靚嘅小百合啦。咁呢個小百合咧就要矮過你個葱，同埋又矮過你嘅蒜嘅。咁我跟住咧就會喺呢啲地方度加入去啦。咁你咧就可以咧透過你嘅 desert grass 穿過你嘅 desert grass 咧，咁樣咧就將佢咧擺咗入去啦。睇唔睇到？咁你越擺得多咧，你嗰個花咧就會開始咧穩定落嚟啦。咁而亦都唔會話咁容易咧揈嚟揈去啦。咁同埋咧，因為咧我哋今日咧係屬於插花咧，咁插花呢樣嘢咧就純粹喺個花樽度咧，個花咧就會相對地長命少少嘅。OK， 嗱咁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加入我哋嘅康乃馨啦喎。康乃馨咧有幾種唔同嘅顏色，但係都係屬於紫色系列㗎啦。咁我哋咧就會喺呢個繡球嘅中間咧，咁樣嗱，睇唔睇我揸住呢個康乃馨咧？因為你繡球咧，你間生篤佢落去咧，會篤死佢啊！咁所以你睇見我篤佢落去嗰陣時咧，我隻手咧係咁轉，好似咧一個螺絲批咁樣，慢慢咧將佢轉落去，咁佢咧就會好聽話咧，咁你亦都可以好優雅地咧就做到你呢個花噶啦，一啲都唔難嘅。咁但係咧，我哋做嗰陣時咧，其實咧最主要係學乜嘢啊？方法。我哋一定要有個方法去做到嗰樣嘢。有時我哋諗咧好多嘢我哋都想做，但係我哋冇嗰個方法，唔識咧就做唔到啦。咁所以咧，大家都不妨留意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我哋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啦，同埋 comment 啦。咁我哋每一次咧，其實都會教大家好多唔同嘅 technique 嘅，咁就令到大家咧可以喺插花方面咧可以學到啦。咁當然啊，你亦都可以留意我哋嘅 website 啦 SolomonBloomandFlowerSchool.com 啦，咁你就可以知道我哋每一個課程嘅 update， 咁你就可以即係喺插花方面咧可以學到多少少嘢啦。咁好啦，咁翻嚟呢盆花咧，跟住我咧就將佢咧再加埋落去啦。嗱，咁睇翻佢其實個繡球咧其實都幾有用㗎，可以咧。將你嘅花咧固定之餘咧，亦都可以俾到一個顏色啦。咁加咗康乃馨咧就係咁嘅樣噶啦。OK， 咁好啦，跟住咧我咧就會再加埋咧我呢啲葉咯噃。咁頭先呢邊咧就加咗蒜啦，跟住咧我哋喺呢邊咧就會加入我哋呢啲嘅孔雀葉啦。嗱，咁呢個孔雀葉咧，除咗前面咧有啲斑紋之外咧，其實佢後面紫色咧都非常之靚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擺嗰時咧，你可以兩塊擺埋一齊，但係咧嘅面向咧就有啲唔同啦。即係可能呢個咧就 show 紫色嗰邊俾人睇，跟住另外嗰邊咧我哋咧就 show 斑紋嗰邊俾人睇。咁但係咧你就唔好同埋嗰啲葱咧同一個線條啦，即係唔好搭住啲葱，咁樣咧就會 OK 噶啦。睇下先，哇，好靚喎！係啦，對自己嘅作品咧，要充滿住一個欣賞嘅心情咧，咁你啲作品咧就會越開越靚噶啦。咁好啦，咁剩翻呢兩塊咧，咁其實咧我哋都可以加喺呢邊啦，或者加喺同一邊，其實都悉隨尊便嘅。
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加埋呢度啦。咁咧依家其實咧個潮流咧都非常之流行咧去做呢啲咁樣嘅用葉材做嘅花，咁大家不妨咧去花市場啊或者花墟嗰陣時咧可以留意多啲。咁啊好啦，去到最後尾我就會加入呢個獎啦。呢個獎咧，我哋咧要留意下啦，嗱，因為咧喺正呢個繡球嘅中間呢個位置加落去嘅，又係點樣啊？轉佢落去啦。嗱，咁一隻夠唔夠咧？一隻唔係唔夠，但係可以再靚啲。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再加多一隻落去啦。咁啊獎咧，成日啲人咧都會覺得好難搞啊，好似咧一塊嘢咁樣樣。咁但係咧，你當佢咧擺低啲，又或者咧你每一次擺個獎咧都有唔同嘅面向咧，你個花咧自然咧就會立體起嚟啦。嗱，即係好似我依家咁樣做咁樣，睇唔睇到？嗱，咁你睇到咧兩隻獎咧個面向都完全唔同咧，咁你咧嘅作品咧自然咧就會有立體感啦、靚啦，同埋咧係生動噶啦。嗱，咁你每一次咧換水嗰陣時咧，加少少漂白水落去，將成盆花咧擺喺個星盤嗰度，由得個水喉咧不斷係咁 run 大概2分鐘之後咧，佢就自動咧會幫你換咗水噶啦。咁就係咁樣啦，唔需要噴水，亦都唔需要做任何嘢嘅。呢盆花大概平均壽命咧係7至10日，希望大家中意啦。